Hello，又係我敗家。咁今日咧就係會開嘅盲盒咧，就係想開可樂，因為今日散抽正價喺鋪度買咗散抽咗2隻啦。咁其實本來我就唔即係我已經有一套加一 set，即係其實我已經係有4對嘅啦。咁其實我冇諗過再抽嘅。其實之前再買係因為咁啱見鋪度有新翻貨翻嚟，咁正價買到，因為第一套係食炒價嘅，咁跟住見到佢有翻貨係正價買到，咁我就試下買啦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抽到隱藏版啦，因為其實好靚，我覺得呢套公仔都咁跟住，然之後其實我想一套係拆盒，一套唔拆盒嘅，咁跟住今日行過見到又有啦，咁跟住林後就話：喂，不如抽多2隻，睇下會唔會抽到隱藏版啊？咁其實冇得揀嘅，其實係佢擺咗喺個 cashier 後邊，咁隨個 cashier 姐姐點樣俾你咁試下咯。咁既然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就再抽到再買到呢一 set 啦。其實之前我都有抽到嘅，我抽到一個皇后啊。咁但係其實我最想要係阿立寶寶嘅男朋友呢一隻。係啦，咁我之前就抽咗呢隻啦，咁好彩個磁石我就真係抽到佢喎，係奇怪嘅，中意啲奇怪嘢，咁所以就再買咗一盒嚟試下，因為其實隻都靚嘅，咁睇下會唔會抽到我想要嘅呢一隻咯，因為呢個真係唔知道，熬都冇得熬，都其實全部都係一樣咁個手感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之前呢已經係抽到我最想要嘅呢一隻噶啦，咁亦都抽到呢一隻好靚。亦都抽到呢隻都好靚，咁其實我就想抽埋隻紅綠燈，咁就完咗呢一 set 我想要嗰幾隻。咁呢個呢，坐上去個手感係，你睇下，好頂嘅，好重下嘅，唔知係咪？希望係啦，因為之前我都以為呢一隻係，但係結果得個重字咯，到佢出嚟就係麵包，但係靚嘅實物係 so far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呢一套都見佢出現翻啦。咁呢套呢，我個人就最中意，其實係依3隻。咁我最想避開就係呢條蛇，因為我最唔中意蛇，最驚係蛇。咁其實我想買一套嘅，但係我礙於唔中意呢一條蛇，所以我就唔想，就冇買到一套啦。呢個清楚啲，因為仲有一隻呢啲咩怪獸呢啲，咁呢2隻我都 OK 可以接受嘅，但係呢條蛇真係好難搞啊！所以今日我就錯咗幾隻，首先我就睇下會唔會係中呢3隻，所以就同大家一齊開。咁呢，今日有啲特別嘢嘅，就好低能咁樣呢，就準備咗個磅啊。咁所以翻而家係唔準磅嘅，咁但係呢，其實我又好想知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攞咗個磅嚟試下嗰個感覺。咁呢，我都話啦，之前我已經有一個係開咗啦嘛。咁呢個開咗嘅，咁呢個開咗嘅個吊牌係呢個嚟嘅，咁就係坐嗰隻嚟嘅可樂。咁我哋而家睇下，我會拆咗隻可樂先。咁其實試翻落去咧，時間擺到啦。咁跟住呢，就睇下佢其實呢一個係幾重啦。咁咧呢一個咧睇到啦，大家係294.5嘅，就坐呢一隻嚟嘅，坐呢一隻就294.5啦。咁咧如果企嘅話咧，呢隻企嘅企咧就係295.6，which 係咧佢哋都係好接近嘅。咁呢個係我本身喺後邊呢一盒遮住咗。咁本身就係喺呢一盒嗰度拆咗，攞咗2隻出嚟嘅。咁裏邊我拆咗噶啦，其實呢一盒係冇特別版噶。咁今日買係買咗呢2隻，咁試下啦，試下佢呢隻係咩啦？咁大家都會知道。咁呢隻呢係294.8，咁即係話佢同坐嗰隻係差唔多啦。咁即係應該係坐嘅機會大啲啦。我哋轉頭，咁我哋而家試下拆下佢。係咪就係坐嗰隻？咁都係啦，我本身比較中意喺個底度坐。咦，係企嗰隻喎。
咁 OK 嘅，靚嘅企呢隻係靚嘅，咁佢孭住呢嚿嘢都好重。靚嘅，咁其實我自己點解話我想要兩 set 咧？係因為我一 set 係原封不動咁儲啊，另外一 set 我想好似咧其他人咁咧拆咗呢個可樂出嚟，因為個可樂係攞線黏嘅就 so far 你可以挑咗個可樂出嚟，咁你就可以同佢着衫咯，就可以同佢買啲衫俾佢着，咁扮靚靚咁樣攞出街咯。呢一個係，咁呢個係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呢一盒啦，呢盒感覺上係最手啲嘅，唔知道。咁呢盒係293.3，咁即係機會亦都係微啲啦，亦都係唔係坐就企啦。Which means 咁我而家開咗佢睇下，佢係究竟係坐定係企啦，好冇？咁我都係開個底。咁就想佢 keep 翻個圓盒，可以再開多次嗰個手感啊！咁其實呢一隻中隱藏版嘅機會真係好難嘅，因為佢一盒都係得2款嗰6隻，即係不斷係重複。係啦，呢隻係錯嘅，即係又係冇隱藏版啦，真係好難呢個。講真，真心難呢個抽隱藏版，我覺得。雖然大家都好似好多人都抽到，但係唔知是但咯。因為其實就算唔係隱藏版，都靚嘅，咁所以先會繼續沉淪。咁好啦，刷完呢個啦，咁就刷邊隻好咧？刷呢個呢個我好有好奇心啊！因為呢個好實好重，熬唔喐。其實我覺得係呢一隻嘅，但係其實呢一隻我都好驚，因為呢一隻佢個底都係好肥啊，所以呢一隻係我都好擔心。咁所以其實因為我好想知道呢一隻係咩嚟，所以我先至會今日返到嚟咁急嘅情況之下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究竟呢隻係咩嚟咧？好擔心，冇喺條蛇就得啦。我而家仲未見到張卡喎，喺度。我同大家一齊睇，都係嗰句啦。Yes! 最唔想要嗰條蛇啊，係嘛？點解會咁樣㗎？得啦，我唔想睇啊！掉翻喺度先呢條蛇。咁呢個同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佢會係呢個嚟嘅，因為佢好鬆散啊。呢個好似好輕嗰個感覺啊，而家好失望啊！呢個真係最唔想要嗰個就係抽到嗰個。唉，早知真係我都話啦，要買原盒算罷啦，起碼有最想要嗰隻，橫掂到最尾都係抽到呢條蛇嘅啫。1、2、3 ，yes， 今日呢個中啦。咁即係其實另外一隻重嗰隻反而係應該係唔係條蛇 ？OK， 咁今次係呢一隻。咁呢個我可以呢個可以拆出嚟，呢個好靚呢個。收埋個綁先，個綁係冇意思。而家個綁係冇意思。即刻唔想插 ，So must go on， 依然都要嘅，繼續嘅。咁呢個就係呢個，好靚。呢個女仔好靚呢個，可惜條蛇我唔拆啦，我真係好怕佢，因為我好驚蛇，所以我唔會拆條蛇嘅。有需要嘅送俾有需要嘅人啊！我會，如果大家有需要，你記得話俾我聽。我會順豐到貨俾大家。我仲想留喺我屋企嗰條嘢食，好核突啦！呢個我覺得係我想要嗰個，我覺得係呢隻，但係我唔知啱唔啱啊啦！我而家無盡嘅失望，因為拆咗隻唔知乜嘅嘢出嚟，拆咗條蛇出嚟。
呢個究竟係咩咧？1、2、3，耶，bingo。咁其實條蛇當其時係2選1嘅，有一隻係咧，佢個頭係可以熬得到，個上面熬得到。我以為係嗰隻係條蛇，因為條蛇咧個樣咧，其中一個卡盒啦，呢個其實因為係條蛇咧個樣咧，佢覺得佢上面個頭呢度係應該會戳得到噶，咁點不知係原來係唔得噶，即係我以為佢呢度喐咧就係條蛇咯，但係原來喐嘅係反而呢個條蛇係塞到好實，所以唉，我都唔知，算啦而家咁呢隻都 OK， 呢個就係呢個好靚，咁佢咁樣一套咯，都靚啦，係咪？自我安慰下咯，係呢條蛇拎走佢啊，唔好喺度出現啊，唔想見到佢。咁就呢個咯，呢個我自己都估係呢個，但係唔知啊，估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唔知盲盒就係咁樣噶啦，好玩之處就係有驚喜啊嘛，有驚就有喜啊。咁我都希望呢一隻係我想要嘅嘢啊。係啊，平時我就係咁樣拆㗎。點解唔用最好個方法係明明係可以一撕就得？點解會用呢個咁嘅方法咧？就係因為之前嗰個 video 講過，就係我想可能我唔會 release 佢出嚟，就會留翻佢啦。咁所以我就會拆個底啦。Ready 未？1、2、3，對，1、2、3，靚嘅，不過又係嗰句啦，唔係想要嘅咯。好重喎，即係呢個好難喎，個紅綠燈。我上網見好多人都想要個紅綠燈喎，都係唔成功嘅喎。呢個喂，但係呢個好得意嘅，呢個原來佢係可以咁嘅，可以彈出嚟。咁有 surprise 嘅，因為其他嗰啲係冇得彈出嚟嘅。我攞埋其他俾大家睇下。咁我攞埋其他俾大家睇下。咁呢隻就係頭先拆出嚟嗰隻，可以彈啦。好靚喎，有驚喜啊呢個。咁之前就有抽到呢一隻啦，已經係咁好得意。呢隻都係我中意嘅，啲奇怪嘢就係我中意嘅嘢。咁其實咧成套咧一路以嚟，我最想要就係呢一隻。咁 so far 都係嗰日俾我都係可以抽到嘅，呢一隻係。咁呢隻擺除咗先。咁跟住咧，嗰日我以為係咧就係呢隻，因為佢又好重，我覺得紅綠燈都應該會係好重，咁所以我就以為呢一隻係啦，但係結果唔係啦，當然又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出現咗呢個情況，但係靚嘅。呢隻都靚嘅，咁其實呢一 set 咧嘅話咧，點解唔會買一 set 咧？真係冇位啊！咁你問我，其實佢隻都好靚嘅，其實咁但係因為地方淺窄啦，咁所以我就揀咗自己想要嗰啲嚟試下抽下啦，玩下啦，所以冇買到一 set 嘅。咁呢個都係啦，咁而家得翻最尾呢一個啦。我頭先。而家拆淨係最尾呢一個，咁睇下係咩嚟嘅先？呢個可以好快拆咯，係嘛？呢個可以咁樣撕，呢個真係呢個我就平時好中意個手感，撕嗰下，我覺得似係又係皇后喎，大件事啦，1、2、3，一對啦！好叻啊！有驚喜喎！今日都叫做好彩啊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個可樂抽唔到係正常嘅，但係我起碼抽到個 King 啊，係咪 King？係啦，抽到 King 先啦。咁有 King 有 Queen， 完美啦，一對啦 ，OK， 唔錯，今日還好。都 so far 都幾 lucky 啊！因為呢個冇得錯，你錯都唔知係咩嘅，即係純粹係靠運氣睇下你揀到係咩嘅。咁其實所以我咪就係隻都靚咁冇啊！佢 display 咗呢一隻，反而係 display 嘅時候佢
佢出咗呢隻，因為即係佢哋職員抽到呢隻。咁但係我抽到 King 都好靚啊，係咪先？咁 so far OK 啊。咁今日所有嘢都 OK 嘅，除咗抽唔到個隱藏版可樂隻隱藏版，正常啊，抽唔到，其實係即係冇乜特別。咁同埋呢條蛇咯，呢條蛇我真係唔敢相信我自己，係咪唔係嚟㗎？唉，唔係摸到都係，冇攞出嚟啊，都係。我仲未接受到呢個現實啊，可能到聽日都未接受到呢個現實啊。呢個現實就係咁殘酷，晚黑個世界就係咁殘酷。咁係咯，不過呢 set 我而家有多條蛇，我唔會去買套。呢個搞唔掂，太恐怖啦件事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。咁係咯，睇下下次再睇有啲咩新嘅盲盒抽，又或者有啲咩驚喜，咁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啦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